經我哋嘅深水埗啊，好開心啊！揾到呢間鋪頭，係啦，簡直寶藏嚟嘅呢間叫新宇宙啊，真係新宇宙嘅寶藏。冇錯。咁呢位係吳先生啊，咁咧佢咧 Hello 就係呢個鋪頭嘅老闆啦，當然啦。咁阿吳生咧就喺過去香港九龍咧有成8間鋪頭咁多㗎，賣啲石㗎，你見到啲著名牌子啦。咁咧而家咧就話即係個時勢唔太一樣啦，即係香港嘅工業啊各方面咧同過去唔一樣咧。而家咧就聽阿吳生講，而家得翻一間，但係咧佢依然堅守住，因為佢好多靚嘅存貨。陳生今日好有心嚟碰手幫啫，趁我哋佢夾硬買咗啲嘢啊！唔係夾硬啊，我需要㗎，我都有買㗎，我需要㗎。好人啊，陳生，希望佢以後多多嚟嗰度探下我哋啊！好啊，但係呢就算唔買嘢入嚟探下都可以。好一定好人啊，陳生個人好 nice 嘅，陳生。咁但係咧係好好嘅呢度，即係好多嘢好多嘢睇啦，咩都有，基本上。你想整靚嗰啲衫嘅嘢咧，都有晒喺度，甚至有啲咧，佢哋係手勾，連手勾嘅寶石嘅衫都有，好神奇嘅地方。南昌街啊，呢度係南昌街100號。南昌街100號，好好記啊！咁咧就叫新宇宙。係。好啦，我哋帶大家行下入邊嗰啲藏品啊。哇！呢個直情好似百子櫃一般嘅櫃桶咧，有晒所有嘅配件啊。係啊，有晒牌子喺度嘅。係啦，有晒牌子喺度嘅啲嘢。即係不得之了。係啦，咁啊，仲有佢呢邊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飾物啊、石啊、玉啊。哇！有啲已經係即係做好晒個 finishing 嘅，有晒啲 silver 喺度，佢冇加銀。半寶石啊，嗰度有啲瑪瑙啊、黑曜石、水晶啊、碧璽啊、紫晶啊、金沙啊、黃晶啊、發晶啊、石榴石啊，乜都有嘅。哇！好犀利啊！點解咁齊全嘅啊？吳生你啲嘢積存咁多年嘅貨底，依家呢幾年咧生意差，錢又冇晒，全部淨貨。所以咧，佢哋有好多人嚟嗰度買嗰啲，有啲仔女留學喺澳洲啊、加拿大啊、美國，佢哋都翻嚟買啲嘢出去上網啊，做下啲手工，揾下啲零用錢啊咁樣咯。我覺得呢個一定要同大家介紹啊，自己做嘅喎。哇！自己勾自己設計，自己去完成嘅，全部係水晶嚟喎。係啊，水晶同埋嗰啲銅網啊，唔足2、3地，勾咗2個幾個。係一個 tube dress 咁着落去，咪就喺晒度咯。黑色嘅 tube dress，譬如綠色或者紅色嘅裙，好簡單，可能絲絨。基本上係咪所有人嚟揾乜嘢嘢你都有㗎？基本上啦，針線啊、鉸剪啊、工具啊。珍珠啊、貝殼珠啊，乜都有噶啦。例如呢啲琥珀、蜜蠟、黃晶、吊嘴，呢啲吊嘴仔咧，有啲係鎖都可以打開噶，嗰啲細細個吊咗100零蚊啊、200蚊啊，手鏈啊、頸鏈啊、珍珠耳環啊，呢一 part 咪珍珠耳環。
吳生好開心啊！今日認識你，今日嚟到新宇宙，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宇宙。咁好可惜啦，因為當時咧，即係我哋其實做時裝嘅咧，我哋都係深水埗孕育咗我哋嘅，我哋喺度買布啊、買配飾啊、紐啊各方面嘅嘢啦。咁而家咧就已經即係明明係式微啦，因為香港都冇製造業啦。咁咧以前咧好多陣日本人都嚟呢度深水埗買布嘅，點解咧？日本嘅布咧，佢哋如果係月下貨咧，佢哋唔準喺日本再賣。咁樣日本設計師啦、韓國㗎啦、東南亞就不在話下啦，咁可能有內地嘅啦。咁直至到內地咧，佢哋有中大布料市場啊，咁先至一路發揮出嚟，佢越嚟越大啦。咁而家你面對呢個情況，你覺得點咧？係冇辦法㗎啦，呢個係冇辦法，即係冇得傾㗎啦。呢個係時勢係嘛？嘅時勢咧，你都改變唔到，唯有希望之後大家努力下。而家一下子你話要好都幾難嘅，再加上你依家大陸嗰度個衝擊又咁大，大灣區啊嗰啲人走晒，你望出個街係靜嘅，全部走晒上去，主要就食嘢一條龍。食嘢啊，帶細路仔上去玩啊，或者啊揼下骨啊嗰啲啊咁。嗱咁樣講咧，嗰啲啊未必係你啲客。其實你好似你賣嘅嘢咧，我係咁隨便咧，深圳未必揾得到嘅。係啦，即係有，但係啲比較粗啲嘅嘢有嘅。但係佢哋買平嗰啲，佢咪上去咯。係啦，買去羅湖城買啲啊。嗱，好似我就唔會去買啦嘛，我一定嚟呢度揾啦，係咪先？仲有一個問題係佢哋想買Swarovski嗰啲水晶，佢話想去買甩色嘅。係啦，甩色嘅就係咁咯。係啦，咁所以香港咧就香港嘅好處，能夠咧即係提供到即係買精品嘅地方咯，仲係。好，我哋多謝吳生。好，多謝。我哋得閒會再嚟過嘅，一定要尋寶嘅。有時間過嚟度睇睇。好。就算唔買嘢入嚟傾句偈都大鑊。好，飲杯茶係啊，最緊要飲杯茶。飲杯茶最緊要。熟好啊！好啊，有生意啦，去處理下啲佢幾時嚟想俾錢啊？嗱，今日我哋嚟到一個寶藏 Audrey 咧，呢個就大南街100號新宇宙，咁入邊咧係好嘅睇，你唔好睇嘅鋪頭細細，麻雀雖小五臟俱全，但係你見到嘅嘢咧都唔係佢全部嘅，仲有2個倉放咗好多嘢。係需要咧慢慢放出去，有啲好多名牌嘅嗰啲寶石啊，各方面嘅，我都買咗唔少，咁忍唔住啊呢度，所以記住咧，我哋咧要 subscribe 我哋啦 ，OK like comment，OK bye。